件咧有別於平時啲針織，我覺得佢超靚。佢呢個位係可以做帽嘅，咁亦都可以跌又得，唔跌個膊又得。跟住佢包容性又係好高啦。咁如果你唔想露入面咧，你可以好似我咁樣着 bra top 就 OK。下身襯乜都好好睇，因為佢本身係一件混合咗女人味啦同埋街頭元素嘅一件 top 嚟嘅。翻工咧着都好睇，襯西褲，咁你唔一定要露嘅，咁樣着都已經好靚，好有嗰啲以前嗰啲90年代嗰啲 vintage 衫嘅 feel 咯，但係佢又有多少少 modern 嘅感覺，推自然。佢另外仲有個灰綠色咁樣嘅，但係呢個米色就再 classic 經典，同埋個手袖位好靚。大家見唔見到佢呢個楚楚可憐 feel，但係有少少大女主嘅感覺。top 咧係着到成個膊頭好靚。頭頂嗰個 hat piece 咧，你中意加咗佢就